き残りたい埋まらない傷光を恐れてた許された命が今惹かれ合ったさまよい果てて君の隣でホテルに沈めたい本気の体見せつけるまで私眠らない生き残りたい崖っぷちでいい君を愛してる目覚めた命が今光った今日切り替えて祈り捧ぐよ君を愛して喂喂，testing testing，聽唔聽我講？聽唔聽到我講嘢？大家冇人聽到你講嘢啊！睇下先，呢個點樣撳？熒幕，我要拉翻出嚟。大聲啲又好大聲噶咯喎！你等我陣下，我較最大啊！聽唔聽到？聽唔聽到？聽唔聽到死我！ ？Sorry。OK 得啦，咁啊，哦咁多人入㗎啦已經，你話做咩咁多人嘅？係咯，咁啊開咗先啦，開咗一鋪先啦，呢鋪唔計啊呢鋪，你唔好睇直播啊！得啦，咁就今日咧，咁啊做乜嘢咧？咁啊就係講一講啦，咁啊其實今日呢一場奇樂咧就係波耶島 J 挑戰嚟嘅，咁啊就係水月哥做呢個挑戰者啦。咁就本身就唔係玩奇樂嘅，咁啊因為出現咗一啲技術上嘅問題，咁啊轉玩咗奇樂啦。咁啊，等陣先啦。我仲俾人打針。咁啊呢鋪就唔計住嘅，咁啊因為我估唔到一開房啊咁多人玩啊。你個名吸引。OK。八喺邊啊？八。唔知乜少少嗰個。跟大隊嘅啦。咁就不如講翻今次打到乜嘢啊？咁打到乜嘢就係點樣呢？係啦，就係喺一鋪奇樂裏邊呢，邊個唔死呢，就邊個為止贏啦。咁難啊！咁就但係兩個兩個都死咗就點呢？咁咪再下一鋪咯，就係咁簡單啦。咁開心？係啊，你 O 唔 OK 先 ？OK 啊。OK， 咁嗱，輸咗不如講下輸咗賭咩啊？即係輸咗要找咩數啊？咁輸咗就即係我同水月哥邊一邊輸咗嘅話呢，就要唱呢個請你食麵㗎，係成首啊！成首啊！係成首純版本啊！成首幾長？2分幾啫。咁多啲，我幾驚佢成首8分8分鐘咁恐怖。日文歌嗰啲可能6-5分鐘咁樣咯，2分鐘嘅就印象中。咁啊，大家係咪都好想聽水月哥唱呢個請你食麵呢？梗係唔係啦。快啲！咁啊，你祈求水月哥輸啦！如果你要聽水月哥請你食麵，好危險。不過開始之前就呢鋪就當熱下身先啦，不如。我呢場唔計啦。呢場唔計啊！呢場唔計，放心呢場唔計啊！有咩唔同咗樣嘅？咩唔同咗樣啊？啲背景嗰啲咯。好似更新咗有得搞啊嘛！因為我見到多咗啲職業，唔知乜鬼嘢。知喎，我覺得啱先玩翻。其實呢個都係低呢場嚟嘅啫。
因為我都唔係好高呢啊。咁如果大家都想參加呢個奇樂嘅話，就一陣入呢個566號房啦。啲人唔走咁點算？哦，咁就冇辦法㗎啦。我成日點解你開場咁快人入嘅？我真係唔知喎。通常開場2個人，等成個鐘冇人。我見我有個 friend 喺度添。哦。係咪一開咗場 Facebook 會彈出嚟㗎 Facebook 係啊。好似會彈咗個買奇樂嗰個廣告出嚟啊！哦，咁可能有機會係啩。我話時話金鋪帥哥，你而家係平民定乜嘢啊？你估下？我話要我估啊。係啊，你估下？平過唔平嘅平民咯，我覺得係。哦。呢個練習嚟嗰下啊？嗯？呢個練習嚟咋？係啊，練習嚟㗎咋，你放心啦。咁我危險。有幾係。練習都好危險嘅。OK 啦。得返個警察。係咧，得返個警察。做咩話係我啊？竟然係。篤我 friend 先。我有篤你 friend。咁都同交好友嘅。我都係。好恐怖！做咩喺度加嘅？間極度唔知啊。做咩話係我喎？陣間頭10號。10號，我又唔覺得10號係喎。但係點解佢話我係嘅？唔知啦。定係佢係警察啊？喂，個個都懷疑㗎，搞錯啊你哋！咦？又咪有個新職業嘅？我見到有個。我都有個有頂帽。係咧。西部牛仔嗰啲。多咗一個小丑同埋一個西部牛仔。有咩用嘅佢哋？唔知喎，真係唔知。咁如果佢抽中呢兩個其中一個咁咪賴嘢。係咧。唔好投嘢。我唔作出反抗啊！我冇反應啊！我死咗就算啦。唔係，我仲有幾多個？1、2、3、4、5，就5個啊！嗰5個唔投你都仲有一嚿啊！我唔作出任何回應。臨死前都要懟你。竟然係咁。好彩呢場練習啫，個個督我。如果我真係賴嘢，好啦，我死啦，永別啦。拜拜啦。
號忽然間篤16喎。哇！咁慢嘅，有啲係咪？有啲係咪瞓咗覺啊？冇反應其他。係咧，完全冇反應定係食緊飯？食緊飯就唔好入嚟玩啦，真係。係咧。哦，有兩個，係咧，有兩個 off 咗。你好彩喎，有兩個 off 咗。好嘢，萬歲，萬歲！誒？哇！打圍咯，好彩今鋪係練習啫。做咩啊？唔知啦。我贏咗啊！我贏咗啊！開練習啫。我贏咗，練習我都贏，你仲唔死今次？哇！咁啊，到正式啦。有冇人入？有冇人入？好似冇個識嘅。有冇人入啊？好似冇個識喎。我 friend 仲識，我得一個識。好啊，咁啊，開始啦。今次你真啊！你真啊？啊，你真啊 ！Oh my god！ 吓？哇！嗱，極速啊！呢啲叫做得罪你哋啊！呢啲叫極速啊！黐線！蝦我死唔公平啊！蝦我死唔死啦？我唔作出任何回應。我殉職啊，各位！哇！阿奇！哇！呢場真係打和嘅啫喎。好彩啫，因為我有3門。咁又要等佢哋慢慢玩完先啦。呢隻 game 係，哎呀，原來你殺我啊！好似我都係俾佢殺。食蕉啦！哦，你殺波波，你早就殺佢啦！竟然嚟講，但我係俾人射爆咗個頭。邊邊個係捉佢出嚟審？好多人投15號。而且圍攻15號。我望一望，有乜咁多票嘅？係咧，14票喎，死硬嘅喎。但係佢係平民。係咧。陰公豬咯。都係俾人爆頭。哇！個追擊手好恐怖。癲嘅喎。其實呢，有人入嚟，即係睇緊我直播嗰啲人入嚟呢，係睇到我係咩角色噶咯。我諗緊我封唔封咗我嗰個樣。我覺得你封咗會穩陣啲咯。係咯，如果咪俾你睇晒，咁咪蝕底晒，唔得噶嘛。咁我又唔會睇你嘅。唔係你唔會睇，但係佢哋會咧。我會。我而家 J 度先係睇到佢哋啲留言嘅啫。呢張圖。你竟然揾我 icon。好。
咁樣啫，睇你點睇。你要等待佢哋嘅督人背脊啦。哇，7、8號喎。點睇下7號定8號啊8號， ？8號啊？我覺得咯，我覺得7號。唔知咧，我哋陣間出去開個新場。都好喎。因為佢有啲入唔到嚟啊。離開咯，離開咯。你開啦，你開，我唔識開。竟然係咁好啦，我開啦。查7、8、8號、7號。睇下瞓咗覺食緊飯嗰啲，唔好玩啦。我真係長期唔喐。係咧。即係因為呢隻 game 咧唔快嘅話咧，我覺得真係爭好遠。佢好似新增咗有得較快速喎，速度。較快速。即係好似應該係個 time 短啲咯，等耐個 time。嗯。咁我嘗試下先一陣開新場嗰陣。點知一開始又俾人爆頭？好啦，唔好咁啦，唔好咁對我啦。喂，又聽到爆流聲喎。嗯哼。哦，7號唔係，竟然係8號。嗯。到。場都未開就爆。話個醫生咁恐怖嘅。係咯，個醫生好恐怖啊！殺咗個殺手。傻的媽！13殺17平。13。咩名嚟啊？心中的眼淚。心中的眼淚。即係有時咧玩奇樂咧，睇人哋 ID 嗰啲名咧，我覺得好搞笑。我撳落佢個人嚟睇，睇你資料。終極大笨豬。嘢嚟㗎。佢個積分。OK。遊戲時間5:14時1分。玩咗5日。哇！真係殺手喎。哇！嘥把。等先。等先我。10號係。係咪開新場啊？係啊係啊。咁我開新場先啦。554啊。554。呀。差唔多啊？睇唔睇到啊？咦，睇到少少。整大啲。有 VIP 功能先可以較快速，真係頂。我唔想俾錢玩喎。即係埋隔離嗰個添。冇
冇所謂啦。俾翻少少位你。誒554啦，大家想玩就快啲入啦，係冇密碼㗎。嗯，我見到有個認得個名，入唔到。嚇554喎，冇寫密碼冇寫成喎。草泥馬妹妹，哦，草泥馬妹妹，小麗馬妹妹。揾唔到。554喎，唔係545喎，係554。咩叫鐵通現物片啊？我想問下。吓？咩啊？啱賴過睇到墨水條新片，嗯，嗰啲水墨畫嗰啲標題都唔知點改。好，快啲嚟，快啲入啦！我唔想唱歌。快啲嚟，快啲入啦！點解我會揀呢首歌？點解我會揀呢首歌？點解我會揀呢首歌？啲嚟，點解我會揀呢首啊？咁啱喺 ICU 嗰度聽到呢首歌，嘅係呢首咯。日朝超咪喎。咁如果講咩啊？有睇直播嘅人，咪會一嘢殺咗我咯。哦，咁我唔清楚啦。陰公呢啲嘢咯，陰公咯，今次死啦，咁你死啊，實死冇生。咁如果直播嗰啲人睇直播嗰啲人玩嘥把嘅話，咪冇辦法咯。我撞頭算啦。好啦，咁咪開始啦。其實遮唔遮冇咩分別，因為佢會睇到我做咩動作。哦，開翻算啦，我係啊，又冇係分別嘅，點都係咁嘅啦，算啦。15號，好啦，我話俾你聽，我係咩呢？你會篤人嘅都係得兩個角色哇嘅啫。死7號，做乜咁多人送花花俾我嘅？咁咪好咯。我唔要菊花，我唔要菊花，蘇我聲，唔要菊花。又圍剿15號啦，圍剿咗一個先。我再送菊花，應該送俾場主嘅咯，送俾2號做乜呢？夠啦你冇快， 1號咩都冇啊，我呢啲都話俾1號咯，唔揸花冇嘢嘅。仲俾菊花？點樣送嘢㗎？冇我呢個好俾菊花我。頂初次購物，完成咗一個唔知乜鬼嘢。咦有啲係台灣人嚟㗎喎。嗯？我見有玩嗰啲係台灣人嚟，有啲係啊係啊，睇名就知。咁咪殺手。又係鷹掌。吓？咩嚟㗎？咁似嗰啲恐怖分子個樣，應該係啦。係咧。哦，有啲特定場就可能啲嘢。我呢個反恐危係啊，呢機個，係啊，反恐。勁搞笑。
咩最近流行殘殺同胞？喂，我哋兩個仲未有事喎。誒，你係我係乜嘢啊？你係咩啊？咦係喎，你俾人拉咗。係咧。誒跟大隊先，唔好做任何嘢住。有人話完全唔知你玩乜，竟然係咁，好難解釋噶喎。係咧。總之你咪當兵捉賊差唔多。Q 拿咯，有冇玩過 Q 拿？冇玩過喎，咁係咩嚟㗎？對唔住啊，就同真係同 Q 拿差唔多嘅啫唔好再捉我啦！喎。係我同水哥去打刀係邊個死咯。你咁樣講佢識得殺我，好危險，好危險，地球好危險。極危險，像思覺在那失調。咩歌嚟嘅？你咁熟嘅？算啦，唔記得咗。唔好再種花啦，夠啦。嗯。6單開超多，想級殺手贏。咩單開超多啊？單開唔知喎，係咧。你單開想講啲乜啊？吓嚇吓咩嚟㗎？嚇！你好似飆飆飆飆飆飆，即係你掛咗。過嘅。好嘢，我贏咗咯！睇下你死未先啦，臨尾。哇，搞錯，搞錯，好難唔死佢一啊！早講咗㗎啦，呢啲嘢嚇。我聽唔到，我聽唔到，我聽唔到，控制。係殺手嗰啲千祈唔好殺我啊！你試下殺我，或者你會點先？殺咗我，咁咪又要玩多鋪咯。玩多鋪咪玩多鋪咯。撞得鋪啲人走晒，冇問題。我唔想投5號咯，哦，我唔投5號啊，我唔投啊，是但多一個咯。我唔投啊，我唔投，我棄票，好啦。投唔投呢？我唔想投5號喎，好慘啊！投5號所有感情你全部同我取消，取消啊！中投。你掃射。誒，我唔係潛水㗎掃射，我唔係潛水㗎，我唔係潛水㗎。邊個係啊？竟然有人對決神，玩到鋪亂，要玩到鋪亂。搞錯啦！搞錯啊！要玩到鋪啦。我你殺嘅，冇俾我見到你個名，見到你咪即刻踢你出去。不過咁樣真係沒完沒了喎，有機會。我哋一定死嘅。係咧，你死先，所以我贏咗。竟然係咁。得翻一個殘陰功。係啦，不如下鋪邊個死先邊個唱啦。搞錯啊！下鋪先啦。搞錯啊！根本明明你死咗喎，下鋪先啦。你死先嘅喎。喂，
好直落下鋪啦。原來近在眼前，喺我隔離啫。原來嗰咁個在天拎邊。住支槍嗰個，係咧。原來喺我隔離。哇！哇！傻的嘛？啊自自己都死，係啦，咁搞笑嘅咩角色嚟啊？恐怖分子，係咯，拉登啲 friend 嚟喎，拉柴啊！好晒。好啦，睇下邊個死先啊！嗰啲唔係菊花嚟㗎，嗰啲係蒲菊英， OK 嗰 OK，啲唔係菊花，或者係咁即係或者向日葵。咁即係我哋飲嗰啲陽光菊花茶就係原來向日葵茶。啱啱我嚇親，我嚇親。俾嚇親啊！嚇親咯。哦。你睇下其他人嘅意願啦。咁快死三個。咁飄忽嘅。係咯。嗯，小可第一鋪就咁飄忽咯。仲咩人投我？嗰個人一定識嘅。撳佢先，亦咁。咩都冇，由零開始，咩都冇玩過嘅。竟然係咁。喂，殺手嚟喎。兩場都係佢係殺手。係咯。估都估唔到。12？ 12？嚇？哇！嚇？咁點計先？冇得計噶喎。你死先㗎！我遲你幾秒㗎！我遲你幾秒㗎！啱啱嗰啲咩嚟㗎？喂，真係冇得計喎咁樣。係咪嗰個職業問題啊？你死先㗎！你死先㗎！你死先！我睇住你死先嘅。竟然係咁，我仲要係去上緊其他網，跟住唔會啦，咁樣嘅。見到你爆頭先至到我爆㗎。你死先啊，都係。好啦，咁啊，玩埋呢一鋪先，先唱下，係咯，玩埋先。你玩埋先，唔係全部一齊唱咯，全部一齊唱咯，都好。大合唱咯，大合唱喎。找數人嘅你。菊花真可愛，菊花咩嚟㗎？你菊花真可愛，菊花咩嚟噶？唔知啊。咁可能啊。有人話你死先，哦，仲用英文講。唯有找數嘅啫，呢個時間。個其實我諗緊呢，每次你打到呢，會唔會都係你輸呢？哦，因為之前好大嘅，真係未贏，係咯，真係未贏過。買股票咁，我哋唔跟你嗰個真係會，真係，啊！真係會有錢喎。我俾茶壺話我變咗燈神，係。真係數。真係以後你講咩，我哋千祈唔好買嗰個。買倒翻轉嗰個啊，硬啊倒翻轉嗰對。好 search 下請你食麵，睇下啲歌詞先。嘛，我揾到啦，我俾你啊。
竟然係咁，有冇快手啊？我準備咗噶啦，已經。好，我早有準備，唔使揾啦。六圖十你要開埋音樂俾我聽咯吓音樂， ，background music 咯。我開埋 YouTube 噶咯。但係咁玩埋呢鋪先，玩埋呢鋪先，玩埋呢鋪先。因為我費事聲同呢個 MV 唔同步。係咁叫緊找數找數找數，大家會找啊！好急喎你哋。啦，歌詞都打定喺度。其實有幾多個面字啊？睇下先。唔會啊！我會三四學五六七八咁九九個面。我諗緊啲歌詞邊個諗？睇下先。定係天才。作詞陳俊良。啲名咁怪嘅。乜呢其實係我唔識讀啫。 ？OK。我中文差。咦嘢㗎？屌知邊做奇字唔係耳字咩可能呢？ ？OK，查下字典啦。唔查。好。真係好煩交啊！呢首歌。唱歌找數好冇誠意，咁你想找啲咩啊？你想你想找啲咩啊？你唱啊！你唱啊！不如你唱啊！真係好難喺直播找數，除咗唱歌之後係諗唔到有乜嘢可以找數。你冇理由叫佢開 cam 噶嘛，係嘛？我冇 cam 我屋企。你仲要冇添？係啊。嗱，我哋玩完啦，好啦，咁啊，找數時間。出翻去先。好啊，係時候找數啦。你嗰邊開唔開到音樂俾我聽啊？直播會 delay 啊，係所以睇下你可唔可以直接。應該可以嘅，以我所知，等下睇先。係啊。咪你打教先啦。立體我費事聲。聲畫不同步。你等等，咁啊，大家等待一下先啦。音樂，睇你聽唔聽到先。你聽唔聽到？我聽到，唔使咁大聲，唔使咁大聲。直播邊聽唔聽到㗎啲歌？應該聽到。啩？問下，睇下你直播嗰啲人啊，得聽唔聽對嗰啲先到首歌啊？冇反應嘅點解？問好。哦，開定歌詞先。冇啊，都冇人有反應喎。有啊，得㗎啦，又有。你話有 OK 㗎啦，咁啊嚟㗎咯噃。得，搞緊畫面。即係我就一定唱得難聽㗎啦，就如果唔想聽就揞住你隻耳仔啦。佢真係有幾多個面字啊！其實。你準備好未啊？我準備好啦。好，我哋開始。開始啦！大聲少少啊，個歌面搶你食麵，撈麵、撈麵、撈麵、拉麵定係手打麵？
麵，催我食煮麵，炒麵一起糊麵，食麵好比生命的幻變，甜酸苦辣味覺的考驗，食麵好比友情的寓意，手拖着手你我一起互勉 ，Forever Forever we support you forever， 麵食多碗麵，粗麵幼麵撈麵拉麵定係手打麵，麵食你煮嘅麵，杯麵伊麵炒麵冷麵一起互勉，好想見多一面，請你食多碗麵，開心快樂笑臉，You know what I mean， 一齊下廚創新意，天天配料新鮮，大膽一齊嘗試，煮麵煮出新主意，油餐麵、即食食麵、麵、蕎麥麵、蝦子麵、刀削麵、腰帶麵、通粉。哎呀，講緊麵㗎。擔擔麵、酸辣麵、天使麵、魚肉麵、活條麵、麵好比生命的幻變，甜酸苦辣味覺的考驗，食麵好比友情的寓意，手拖着手你我一起互勉，食麵好比生命的幻變，甜酸苦辣味覺的考驗，食麵好比友情的寓意，手拖着手你我一起互勉。麵。我覺得好肚餓啊，可唔可以唔同？咁你如果食麵你食啦，好啊。咁你中意食咩麵啊？其實我咩麵都中意食㗎。食等㗎。我話俾你聽，點先可以煮出一煮出個個好好味嘅麵啊！我嘅心意落去啊！就係我麵食你哋麵，粗麵幼麵撈麵拉麵定係手打麵？食我煮嘅麵，杯麵伊麵麵拉麵炒麵一起糊麵，食多碗碗麵粗麵幼麵撈麵拉麵麵定麵係係手打麵，食食你佢嘅麵杯麵伊麵炒麵冷麵一起糊麵。麵。啊！呢首歌真係好煩教啊，大佬，痴漢聲。我諗應該點講咧？我諗達哥應該唱得好聽過我嘅。咁啊，找咗數啦。點啊？衰哥，我唱得點啊？其實呢，我係接近聽唔到你把聲。竟然係咁。唔係因為呢，我播俾你聽呢，跟住會搞到我嗰度會冚咗你把聲咯。哦，原來係咁。係直情冇咗你把聲之後，係聽到尾嗰個字咯，就係。 OK。我唔知佢聽出嚟點。係咧，大家怎樣啊？覺得？如果覺得唔夠好，你可以再拍多條嘅。冇啊冇啊！你可以私自拍一條嚟唱嘅。想啊！因為有人話有，係咪有延遲啊？有 delay 咩？可能我播片會有咯。哦。 OK 啦，因為 OK 咁啦。咪咩咯？你停咗直播之後，咪 cut 翻嗰段再睇下點咯。其實呢，我睇嗰陣呢，我發現呢，有個女仔呢，係好似之前喺 YouTube 咩發魔女裝嗰個呢，知唔知邊個啊？化魔女裝哦，我知邊個，我知邊個。我見到個女仔係嗰個女仔嚟喺度跳舞都見到佢。竟然係佢。係啊，啱啱望一望咁熟口面嘅。竟然係佢，我鬼。我唔肯定係咪佢咁。幾多分鐘啊？幾多分鐘啊？等睇下先。嗯，佢哋跳舞個 part 你不如開懷俾佢哋睇啊！係啊，又睇多次啊！唔係睇啫，即係你聽完係嗰個位，你咪停嗰個畫面俾佢哋睇咯。去邊？不睇唔到個樣，完全睇唔到個樣。哇！反光喎，大佬。我睇唔到佢係邊嚟嘅。竟然係咁，我即係分幾鐘個。係咯，差唔多咯。係個樣似咯，我唔肯定係咪咯。應該唔係啊，我幾似樣我見到。係咪左邊啊？係啊，左邊。係咯，唔似，係點會似啊？唔係啊，即係佢有一個孫近嘅位，有少少似咯個樣。哦，竟然。姐姐唔係你哋兩個。呢個第三個。第三個。左手邊第三個。唔似。似啊，我覺得。
我都唔算感覺上咯。似。我知你講緊邊個啊，已經唔算太似咯。唱你多首啦，想我唱咩啊？我驚我趕走晒睇衰哥直播啲人嘅。唉，蝕底啲啦，俾你哋發版，你要我唱咩啦？清唱啦，唔好播歌啦。好啦，我清唱，我蝕多一首俾你哋啦。蝕多手。快啊！10秒內講啊！十咩？小肥咩首父親咩嚟㗎？小肥係一個人，係咯，父小肥我知，親但係唔知咩咩首父親。父親我未聽過父小肥係有首歌叫首父親咯。唔係啊，係父親啊，個手係哦嗰一首歌嗰個手，A B C 喎， A B C 咩歌嚟嘅 A B C 英文歌，啊，係啊係啊係啊，即係 J K L M N O P 啦，唱咗啦。繼續落去啦，放手放開所有喎，嗰首叫咩啊？放開所有，放手放開所有嗰首叫咩咧？呢係咩 Happy 喂 Happy Chin Fan 我有啲興趣啊。咩嚟㗎不過我 search 翻先。 ？A B C 我驚我唱 A B C 太咩啦。Happy Chin Fans。哦，嗰首有難度喎。歲月如歌冇啦， Call 歲 me 月如歌，歲月如歌你聽司徒夾大版本啦，佢唱得好聽。父親點解咁中意唱咁叫我唱父親嘅？我 search 下父親係點唱先，我真係未聽過，因為5月份嘅歌嚟嘅喎，俾我聽下先啊！即係小肥歌幾難唱喎，我就成日覺得。有冇聽過小肥嘅歌啊？水哥，冇聽過，竟然係咁。我好少聽中文歌。哦，其實我都好少聽。嗯，衝上雲霄兒，好啊，我就唱林子祥嗰首啊。係咪林子祥唱啊？衝上雲霄2嗰首。睇先，睇先，睇睇先。呢啲即係點解會做到衝上雲霄2嗰首咁嘅主題曲？呢首咁嘅歌。你 send 條 link 俾我啊！叫我唱衝上雲霄2嗰位仁兄。因為我揾到嗰首冇歌詞。Thank you。不如水月歌一齊唱啦！唱呢個《衝上雲霄2》嘅主題曲。開條 link 聽。係啊，冇錯係林子祥。好正啊！呢一句令我諗起數碼暴龍。係啊，超正。唱唔唱啊？咁啊，所以歌唔唱咪我唱啦。冇錯，我都覺得好難聽。完全唔係歌嚟嘅。所以我就唱啲難聽嘅歌俾大家聽，因為負負得正啊嘛。好啦嘛，唱多一首當找數俾大家啦。咁啊，呢個林子祥嘅《衝上雲霄2》嘅主題曲啊，講到好似 DJ 咁樣。嚟㗎啦噃，清唱。
燃亮我意志，鼓起我勇氣，前面去再創傳奇。從沒有計較是否好天氣，下決心再要逆風飛。又再有勇氣，願清風再起，萬里飛屆即成預期。未怕雪再冷，只想高高飛，用人手一起再衝刺。咁你哇咁快呢位，應兜開傷心亂，願我會拭淚但中淚。天空海闊我共你，再領略人生的美，雲外看新的新趣。黐波聲，可否解釋黐波聲係乜嘢啊？再有勇氣，願趁風再起，萬里飛屆即成預期。未怕雪再冷，任天高高飛，共挽手一起再衝刺。光陰不會往後退，應拋開傷心壓抑，認我星當眼中淚。天空海闊我共你，再領略人生的美，定愛看新新趣。不管多艱辛，只需有志氣，讓我匆匆即上九霄去。前路有進退，心中有預備，能做到是進取。光陰不會往後退，應拋開傷心憶記，願再試高飛的滋味。天空海闊我共你，再領略人生的美，雲外看新新趣。照進後退，一再將心憶慮，願讓我成高飛的滋味。天空海闊我共你，再領略人生的美，雲外看新新趣。我算啦，係咁 repeat 嘅嗰個位。拍手，拍拍手啦我哋，拍手啦，拍手啦，拍手啦我哋。哇，算啦，唱完啦，有啲人話難聽添啦。我唱歌難聽係眾所周知嘅事嚟嘅。唔係喺首歌難聽啫。OK，冇辦法啦，我呢啲胖虎嘅聲音唱乜歌都難聽。胖虎嘅聲音。係啊，胖虎嘅聲音。咁啊，有咩玩啊？所以歌仔。有咩玩？好，J 完結咗㗎啦，咁啊，到翻你做主場啦。冇嘢玩㗎咯。竟然冇嘢玩。下次開台應該係我嗰個 Q&A。係喎，又有 Q&A 喎。係啊，咁冇問題嘅，冇咩問題問我陰快啲公。問水哥問題啦，快啲問。你哋而家問我會 copy 定㗎？係咯，快啲問啦。佢哋仲討論緊嗰啲問題。係咯。其實發生咩事啊？佢哋。佢哋唔知做咩啊！佢哋傻咗啦已經。好，已經自成咗一個啦，佢哋。咁啊，哇！出邊行雷添喎。係啊我好大聲嗰邊。竟然又落雨啦，唉！
唔話你成班小學雞啊？係啊，我係小學雞，得我一個睇啫嘛，由佢啦。多個係啫嘛。係我係啊，你吹啊？都係一個稱呼嚟嘅啫。稱呼啫嘛。係咧，我不知幾想做小學雞啊。我個名叫小學雞，但我性格唔係小學雞。我試，我試過小學雞，又肥又會唔會矮。玩呢個咩嚟㗎？咩嚟㗎？英文嚟嘅。跟住 English，你有冇啲小遊戲玩下而家？卡拉 OK party。睇唔明咩嚟㗎咯？我見到好多歌，但係唔知咩。你忽然間點解忽然間咁多令啊？呢個有咩嚟㗎？抽本？誒，賣廣告 ban 你㗎，好賣廣告噃。全部 YouTube 呢個咩？又係賣廣告嘅。啊，不如水月哥啊嗯玩我之前嗰隻搶台遊戲啊！搶我 send 條 game link 俾你，片搶 link 我入聲出嚟啦。我 send 條 game 嘅 link 俾你啊！好搞笑嗰陣，我發現嗰陣。咩嚟㗎？搶台遊戲咯，撈一陣先啦。搶 what？搶台啊！台？呀！咦，俾大家睇埋先。個位啱唔啱？差唔多呢個位。個音樂咁係咧，好正。搞翻細聲啲。即齋撳一個掣得噶咯。W 上面 W 上面 W 上面 One pair 係啊，one pay 啊，one pay 啊。上咩啊我㗎，張台我㗎。要個 timing，要個 timing 去到嗰個位再撳上咯，即係好你啱啱落地嗰下再撳上就係咯。哦。係啊，第一次玩一定輸啊！耶！我搶到啦，張台我㗎。一招啦！我死咗。反轉咗嘅。你係咁啊，又有時會有啲特殊條件咁樣。我睇得好辛苦。一招你，一招啊！我着咗紅色嘅，俾我啊！張台我㗎，我爭台用啊！張台我㗎，冇啊！你冇啊！冇。張台我㗎，台你都爭，你爭張凳都唔坐，我企喺度。OK。我要台啊！冇台度寫咩？一招啊！紅色。秒殺。最憎紅色㗎，你冇，喂冇，我輸咗，我輸咗，我唔着紅色衫，我輸咗，我輸咗。玩到鋪咯。一時大粒，一時細粒幾個人。咁有唔同條件噶嘛？有時個頭好大添。係咁輸啊！保齡球、網球。我有啲波喺我台上面。冇，我嘅定冇。兩腳一伸，兩腳一伸，冇。
救命！我嘅。我腳抽筋。我夾硬嚟嘅要。係啊，有少少其實要夾硬嚟啊，有啲位。俾我。好似條幽人。都聲，類似幽人。一招，我搞。佢隻腳完全冇掂過地。我又輸咗。算啦，我哋玩到呢度啦。竟然係咁。睇下你講咩先。我先傻咗。好，冇更新。一個話字咯。水果會拍科？唔會啊。哇！你話咩？你講。係。我諗大家最感好奇嘅就係水月歌幾時會出樣啦？吓，我出過噶咯。咁我都知。唔再出噶啦。做乜係咁 send 英文網嚟啊？隱蔽嘅精靈通常隱蔽啲好。隱蔽？我自閉嘅。自閉。我自閉。你長雪山長森林定係長冰山啊？森林。竟然係森林。森林小妖精。森林小妖精，我唔係妖精。你精靈啊？Sorry 啊，我成日都倒轉咗妖精同精靈啊。係拍就快啲幫佢拍啦。唔好啊！你唔好亂嚟啊！我嘅手上有你張相，我要即刻放出嚟啦。互相挾持。互相挾持。我搵到第二隻好正嘅小遊戲。又搵到小遊戲。好多。咁多網嘅，係咁寫啲網上點啊你？呢個係英文嚟嘅。冇面嘅條友。唔驚，我而家已經 MK 咗。你 M 都係咁嘅樣噶啦。話說，我覺得喺香港嘅男性，除咗 MK 同毒男之外，係冇其他人嘅。你好好玩咩嚟㗎？好好玩佢俾咗嗰個網址話好好玩，但係英文我唔識睇。蘇聲竟然係咁。係咪呢個咧？唔係呢個。到底要咩遊戲嚟先？識唔識打麻雀啊？再講。唔識。哎呀，就諗住玩明星三缺一添啫。我冇可能識咯。OK。阿媽話打麻雀唔好噶。明明打麻雀可以訓練你嘅思考。阿媽話打麻雀唔好噶。OK。我係 MK1，哇！又 MK 又毒，全身男人。你係男人嚟嘅咩？我會諗起咩 game 嚟噶？哦。有 MK 有毒，我會諗起 Odie， 唔知點解。MK， 因為佢淨係去 MK。除咗 MK 之外。大聲啊！揾到另一隻正 game。你咪玩緊？我呢隻。瞄咗你，瞄唔瞄？啊！隻 back，我細聲啲，好大聲。3，試下玩先，好耐冇玩啦。呢隻我玩過一次就冇玩。都唔知咩。搞 game。唔係我玩過噶啦，好似第一次係衝到終點嘅啫。
竟然係就喺架車度。呢個係咁熟嘅呢個名。竟然是這樣。我哋點樣喐㗎？我已不記得了。呢下佢有教嘅喎 ，Shift 而且 Control 咩 ？No， So sad。我唔應該離開架車㗎。走啊！Restart。好呢？有個細路嘅。哇！不了。哦。個場景都幾陰濕下喎。係我記得有隻 game。似邊隻咧？唔記得咗啦。有個細路唔知做乜要走去救人啦。係啊。上唔到啊！上到。哇！呢個這是什麼動作？我要上。佢拖住我行，佢絕對拖住我。推輪咁樣推咯。喂，這是什麼回事？搞錯。So sad。依個我記得依個，落去啦，落去。搵啲人擋住得㗎啦，依個擋住我，你哋擋住我，冇人擋嘅。哇！我要 keep 住，咩唔好啊！好核突。有幾核突啊！爆晒頭。哇！玩呢隻啊，歲月歌時候。邊隻？之後咧，我 send 條 link 出嚟先。哇！咁多人 send 咗出嚟，玩呢個。哇！玩下小遊戲啦。耶！點樣行嘅？行啊！細路行啦，你唔需要阿爸噶啦，嚟啦，出嚟啦！你不需要阿爸噶啦。出嚟啦，出唔到。出嚟，啱啦，佢唔識行。我識佢全身彈嘅，原來。唔係啊嘛，咁。佢唔喐，佢雙腳唔掂地嘅。哇！要開咁多嘢，哇！成堆英文唔好搞喎。哇！用 Facebook 啦，懶得申請。Your name。係咪要 tick 個？係我要 agree。嗱，呢個係pay。Save the day。哇！好大聲，我追得夠細聲，你又大聲返。冇辦法噶喎。呸！完全唔知玩乜，等先。
佢哋。係啊，救人啊！坐住架直升機救人。好大聲。有時。好大咩？係啊，我聽好大聲。可能較細咗你直播邊個聲？好啦，我哋要拯救人類。Yeah。為人類挽救地球。Yeah。要點玩？Yeah。噴水㗎。好似救火，跟住又要救人咯。Hello。我係嚟救人嘅。係啊。而家你要飛落。落去。之後咧？跟住就好似唔知放低佢圓形嗰啲位咧 ，H 嗰啲位。跟住你成功救咗人啊，咁樣就。跟住有啲門咧，要有啲數字咧，救到嗰個人先會開。走啦 ！Hell， 救你哋咯，救咪救咯，救火先啦。再上去救。得啦，唔好似 BB 咁樣話要飲奶。有傷。係啦，好煩啊！成班人烏啊！救命啊！就嚟死啦！救咪救咯！救咯！要俾錢㗎。咁賤格嘅，救人要俾錢。係嘅，你未夠食。即係俾咗錢先救啊，唔俾錢就唔得。油夫。好似10個人啊！咁煩嘅架機，唔係正常唔會有10個人坐到一架直升機。哎呦死晒喎，唔好意思。推佢石落去，即係死晒。一招咧，擔多啲火。煩啊！燒到架機添。乜嘢啊？倒數嘅，計時㗎。係啊，計時㗎。我救埋呢5個，等，降落。搞掂。攞時間啦，下面有時。得，幾多個？50個都冇，得佢41個。係咪好難？唔難控制嘅，係佢個方向好煩。左右轉向嗰啲方向。睇下你用咗有啲咩出嚟先。QWOP， 依個 QQQQ。QWOP 係咪？日試你哋點樣行㗎？呢個勁亂跑步人。睇我哋。我曾經試過將佢一字馬之後係咁摁過去咯。一字馬。跟住我印象中唔知摁到去幾多米，有個欄喺度。跨欄。好唔聽話喎。都係勁亂跑步人係咁噶啦。陰公咯，我建議佢坐輪椅好啲咯。坐輪椅仲易跑啦，係嘛？嗰啲係唔叫跑咯 ，OK？碌咯。好。賽碌比賽。賽碌比賽。人哋賽跑我賽碌。係咧。哎呀，好難控制啊！邊個 set 呢條拎出嚟㗎？係難控制嘅呢隻嘅。係玩呢隻啦，不如。哎呀 ，send 錯拎添，等。啊係冇 send 錯。我睇唔明呢個咩嚟。玩呢隻啦。唱歌㗎。60年代、70年代、80年代、90年代。哇！
依個咦，我又嘗試下撳嚟玩下先。第三人稱乜應？哦，上去，可唔可以上去個？上到。走，好暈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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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踩我啊！一招佢哋，哇！我已經睇唔到自己喺邊，我咪死咗啦！俾我重新，死咗俾我重新先得㗎，真係啊！我喺度轉，唉，我知你死得好靚，你唔使喺度轉喎，你係咁重複呢個動作，仲轉，你實在轉，炒魷魚啊！唔轉啊 Q 同 E 一齊撳啊！嚇 ？Q 同 E 一齊撳。哦，唔係 Q 同 E，Q 同 R。我都係複述翻某位仁兄講嘅嘢。Q 同 R 一齊撳。好難操控。我睇你直播，原來都都幾大 delay 下。係㗎，可唔可以前面殺？冇啊！前面殺咪俾人殺咯。我行路算啦。哎呀，我見到佢個紅色嗰嚿，紅色嗰嚿藥。冇，俾我殺咗先，俾我殺咗佢先，一叉，搞掂。可唔可以唔好喺度轉呢？係啦，keep 住行，死咗啦。可唔可以上？其實好難控制呢隻 game，我覺得。爬牆，爬高啲。發掘下有咩小遊戲先。上面有啲咩啊？睇唔到。等先。高。頂咗㗎啦。跌跛腳唔使憂。切。睇唔到你。我要捐過去，然之後上去。下邊啦，白痴，落去啦，落去啊！好唔聽話你。啊，玩呢隻啊！揾到隻。啲咩殺咗你㗎？彈到，打。哦，搞掂。話說巨人係咪轉咗新 OP？係啊。我近呢一兩集冇睇。好啦，我唔玩呢個啦，救命，好暈。玩呢個。轉嚟轉去啊！呢個咩嚟㗎？Stop. Box10.com. Only great games. 佢俾咁長。你都係啊。
間先睇到你反車。咁開心。係。係咁反車。係咯，勁！你當越野電單車嗰啲玩咯。越野電單車？係啊。同我諗同越野電單車個道理差唔多嘢，我覺得呢隻 game。佢係咁反轉。冇乜得啫。拜拜啦。好辛苦。做咩咁 send 啲唔知咩出嚟？問號拎。咁耐噶啦，已經直播咗。係啊。差唔多完啦，應該。差唔多啦。誒。咁啊，下次直播就 Q&A 噶啦喎。係，除非有突發事件。突發事件有咩突發事件？例如今日。哦，OK。對於睇你啲觀眾嚟講，係的確係好突發嘅。係啊，突然間無啦啦有直播喎，即係成日問我幾時直播啊？幾時直播啊？咁其實都係半個鐘頭前嘅決定嚟嘅。半個鐘頭前。係喺開直播前半個鐘，應該係咁講。咁啊，就是這樣子啦。臨尾俾張圖大家睇。有咩圖啊？得。我 delay 咗。係啊。我等緊。佢音樂好煩，熄咗佢先。PSO 啊？係。Two。其實 PSO 咧，我想問下咧，得啦。PSO Two，OK？係啦。係啦，PSO Two 係咪點講咧？其實係咪要日本 account 咁樣嗰啲成㗎？申請嘅話。申請日本 account 咩？日本 account。email 嗰啲咯。email 係用Gmail 咯。我用 Gmail 就得㗎啦。係啊。因為遲下我 upgrade 部腦之後應該都會玩。非常好。OK 啊，因為都想玩好耐呢隻 game。非常好。咁咪好咯。非常好。不過其實我可以用 PSV 度玩嘅，但係懶得買餅嘢啫。得啊。好啦，咁我哋我哋就完咗呢個直播啦。好啦，拜拜啦各位。食蕉啊各位。